唔使攞下邊啊，你自己喺自己嘅陽台入邊跑就得啦。嗱，跑兩圈，我先跑，我先跑，跑兩圈啦，係嘛？過癮啦嘛，過癮啦嘛，探長，最近珠海咧4.0風風火火嘅住宅咧，一日睇到一日1000人，成交300幾套，你點睇啊？4.0係啊，4.0。我諗4.0變到而家我哋所在嘅4.5啊，佢 out 啦。我哋睇下咩叫4.5先。OK， 出發睇睇。喂，嚟睇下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其他唔先睇啦，嗰啲標配嗰啲咩泳池嗰啲，肯定係有齊晒噶啦。先睇下大堂嗱，哇，同4.0有咩區別先？哇，佢好高啊！水晶燈6米係嘛？OK， 咁我哋睇下，其實最大嘅亮點都唔係大堂啊，其實好多珠海啊、中山或者呢個深圳咧，係嘛？佢哋呢啲豪宅咧，呢啲位其實差唔多。我哋最關鍵嘅係上邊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喂，走，我嚟睇下先。嗱，我哋標準子母門啦，入到嚟嗱，我一入嚟，哇，留咗個空間，空間唔緊要啊，喂，阿敏睇下嘢先。哇！呢個儲物室俾你話，喂，其實好多人咧住一啲大單位啊，即係200方以上或者住別墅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好多雜物。係啊，無論係咩拖，其實好多現階段嗰啲豪宅其實冇去幫你諗呢樣嘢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嚟到呢度啊，我哋先，等等，乜嘢嚟㗎？電梯我哋一陣先答啊！呢棟咧係一個複式單位，咁呢個電梯一陣先介紹。我哋先睇1樓，一樓啊驚喜啊！嗱，睇下呢個位啊，哇！嗱，有靚女啊，唔係，今日唔係介紹靚女啊。OK， 我哋先睇個廳。哇！我估計130方左右吧，呢個200零方嘅咋呢個單位啊，但係呢個單位去到有300幾方實用喎，300幾方啊！咁呢個咧新規4.0咧都有呢個標準，但係咧呢個標準重點都唔係喺呢度啊！過嚟睇下呢個位，哇！佢低個咩陽台？佢低個陽台，6米高嘅陽台啊，大哥，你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度喂，你聞下。香嘅唔係假嘢嚟㗎，大哥。佢堅嘢嚟嘅喎，堅嘢啊！嗱，個陽台咧，佢所有個陽台啊，都做咗下沉30 cm 個沉池。咁包括咧可以做一個下沉魚池啦，或者好似佢咁。佢堅水嘢，佢係真有水池。有水都有魚嘅。咁另外一樣嘢，你睇下可以種果樹㗎喎。你誇張，你係咪好似你住別墅咁啊？重點跟埋個鏡頭過嚟啊！朝早出嚟晨運，唔使去花園啊！唔使落去下邊啊！誇張，你喺自己嘅陽台入邊跑就得啦。嗱，跑兩圈。我先跑，跑兩圈啦，係嘛？過癮啦嘛，過癮㗎啦嘛。仲有呢度都係3米跳高嘅陽台，冇錯啦。6米計其實 total 6米跳高。6米幾嗱？其實個標準咧下邊咧有3米5㗎。3米5，下邊係有3米5，1樓係有3米5，上邊係3米15。其實 total 呢個樓層啊，去到有6米65嘅，但係真係舒服噶嘛？平時同啲朋友喺一個陽台度，喂，泡下茶，OK 噶。或者你自己有個人喜好，改成空中酒吧空中 high tea， 你睇下，全部種樹，咁大棵樹，你覺得其他嗰啲冇呢啲特殊空間嘅地方可以種到咁大棵嗎？呢啲大樹嚟㗎。洋房佢打造成一個園林，可以養埋魚。養魚、種花種花都唔重要，係種樹種埋樹冇錯啦。所以呢啲係新嘅標準啊。唔係佢睇起身好似別墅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就係空中別墅啊嘛。佢呢隻就係佢哋所講嘅空中別墅啦。Nice。跟住仲有廚房。我哋睇下廚房廚房中規中矩啦。中規中矩啦，我覺得。係中規中矩啦。咁我哋睇睇嗱呢邊一套複式。頭先講到啦，有電梯啦，咁我哋電梯一陣上啦。咁我哋1樓咧呢度係有除咗個雜物房之外咧，仲有廁所嘅。咁另外呢邊咧仲有一間客房啦。咁客房望翻園林啦，係啊。個客房都有12個方喎，中規中矩咯，擺咗1.5米床咯，係咪？空間夠用。其實2樓嘅驚喜都好大嘅。咁點？啲上電梯。我哋行樓梯定坐電梯？係行電梯啦，係上咗年紀啊，我先。OK，let's go。OK，大燈喎，唔係㗎嗱，即係喺上面跳舞喎。喂，唔係你睇嗱，嗰個調光㗎啦。哇，呢個可以分啲嘅，即係平時嗨起嚟飲多2杯就泵埋個問題嘅。呢啲 OK，好少見到有咯。OK，上去睇睇先。OK，哇，
到啦。到啦。嗱，2樓上嚟2樓啊，咁電梯呢邊我哋睇下呢間客房啦，標配啦，乾濕分離啦。咁啊，另外呢度都係一個望園林嘅客房啊，都係嗰句中規中矩，呢啲唔值得提。呢間都係呢間主人 B 房啫，哥哥。咩啊？唔係主人房咩？呢間？喂，你睇下 BB 房嚟嘅咋？BB 房。你睇下，哇！你嘅小公主全部 BB 衫嚟嘅啫嘛，你睇下幾正係咪先？哇！化妝台又有齊晒啦，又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啦，係嘛？哇！邊個買咗之後個小公主實幸福啊！咁嚟到呢個位咧，佢係一個玄關位啦，租埋個酒櫃都得。咁如果平時同老婆嘈交嘅，咁你咪出翻嚟呢度坐度飲翻杯悶酒都冇問題。人哋話老婆嘈交係出門口嘅，我哋唔使出門口㗎，間房好大㗎，隔音又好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呢度先誇張啊嘛！你睇下呢度過到去，我頂，好似成個廳咁大，大哥。你睇呢個啊？咁樣睇到啊？咁樣應該我覺得嗱。我覺得嗱呢個位，如果好似你咁中意打桌球咧，呢度擺張桌球台或者乒乓台啊，跟住放喺度篤波係啦。如果單身仲正係嘛？哇！我諗晚揾幾個 honey 上嚟都冇問題啊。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其實呢個放2.5米嘅床都冇問題。你睇個空間。佢夠大。夠晒大啦。咁啊，你睇下呢邊啦。你睇下呢個衣帽間，佢好都好貼心啊。嗱，將呢埲牆咧改成櫃，你睇下呢度又係櫃。呢邊都係櫃，咁嚟到呢邊全部都係櫃，係啦，其實夠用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度嗱，睇下，哇！呢個洗手間啊，好似人哋間房咁大，有2個洗手盆，係啦，乾濕分離，仲要有個浴缸添。哇！呢個單位你話正唔正？幾多方啊？呢度250咋？250都唔係問題啊！呢個單位 total 3嚿嘢啫。total 3嚿嘢，唔係250平方咁大，有300幾方實用。哦，300幾方實用，冇錯，300幾方實用。1樓又大，2樓又大，又有電梯，又有電梯，又有環繞式花園，又可以養魚，又可以種埋樹，冇錯啦，仲可以喺呢度篤埋波，都係嗰句 total 3球嘢嚟用嘅，3球嘢啊，大哥，首付幾錢啊？首付45萬左右，月供萬零蚊，仲喺度留咩啊？留咩啊？唔係呢啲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啊，其實貨又唔多，嗱聲私信啦，唔係你揾唔到地方㗎。4.0冇睇啦，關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